今日去食呢個點心啊！我哋香港人啊，在地香港人最掛住嘅菜式。飲茶啊，好難揾到間好味嘅飲茶啊！就幫大家試下呢一間考唔考實。今日我哋要去食最掛住嘅中式點心，係位於 Central World。但係之前食過2、3間中式嘅叫做點心咧，好啊，咁啊整一條都麻麻地。阿娟啊，我係住喺美國嘅，佢有個今日我哋試下呢間姑姐嘅意見。叫咩名？好嗱，歸做尖，可能得。佢話佢一個禮拜咧會去咩軒嘅，金定軒定軒定金定軒金定？係啦，陣間影出嚟再求證一下。多數就幾。呢個係小籠包，我係椒鹽豆腐。椒鹽好食啊！爆晒貨，油菜啊！呢個咩？小籠包。我可唔可以食一個啊？可以啊，試下。我試過。有個豆腐，個豆腐好食。個豆腐好脆。個豆腐好唔好食啊？哇！正蝦餃。你都想再嗌小籠包？咩嚟？你試下。有飯喺入邊嘅，中間有啲糯米飯。唔錯唔錯。你有一嘢擺落口，呢個好正。好正，係咪？大嗰啖啊！好啊。啊！好味。糯米飯。哇！呢嚿正，呢個carrot最愛。切開先。搣開佢啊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好熱。烤睇下流唔流心。流唔流心？流啊！一定流啊！一定流。哇！流咗出嚟啦，已經係。滴咗落我隻手度，好係咪好熱啊？出晒煙喎。同香港嗰啲一樣咁好食喎，係嘛？有啲餐包仔嘅感覺，但係咧出邊又有少少好似蛋糕咁樣，好食。呢度咧，除咗可以飲熱嘅烏龍茶之外咧，仲可以飲凍飲㗎，菊花茶啦，carrot 嗰個 fruit punch，佢仲有綠茶，凍嘅綠茶可以飲，牛肚嚟㗎，唔似樣，喺紅爪。嗯，
有精美蝦餃啊，嗰個都未試添，紅色嗰個卷，試埋呢個先啦，咁靚呢個。呢個配埋有個麻醬可以點嘅，入邊係有蝦，有係咪白蘿蔔，同埋好似嗰個脆脆嗰個係油炸鬼嗰啲嚟，好食過呢個都。好，燒賣，我都試燒賣。哇，椒啊，哇，椒啊，哦，thank you。急不及待食咗。好食喎個燒賣咯，唔係丁丁燒賣嚟嘅，係有蝦啦、豬肉啦嘅燒賣。俾你哋睇下啦，今次大胃王咁好似。真係有咁重點嚟啦，重點嚟啦！係我最期待嘅蝦餃環節。成嚿變咗紅色。醬咯個蝦，嗯，好彈啊！好似個皮咧煙韌嗰隻嚟㗎，佢蒸皮，你試下。小籠包，小籠包，小籠包，yes，this yes。緊要。好好食嘅小籠包。你估下係咩？我有食過好多種喎，有芋頭啦，有紅豆啦，仲有奶黃嘅，唔知呢個係咩咧？我有食過奶黃。哈哈，紅豆啊！咁細篤嘅，係咯，一半啊，終於原來係咁大篤嘅，還細細刀，要咬3啖先咬到一半，紅料人哋。差唔多啦，食埋呢個紅豆沙甜品作結，試下味先。凍嘅紅豆沙，我啲紅豆係粉粉嗰隻嚟嘅，佢正在。我本身唔中意食陳皮味咧，佢冇乜陳皮味，唔錯。陳皮紅豆沙先係經典喎，係啊，跟住綠豆沙冇臭草唔掂。乜呢個定律嚟噶嘛？呢個啱我口味，好食，同埋有埋西瓜添，試埋個西瓜先。好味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係 channel，我係身處喺泰國曼谷嘅地鋪太太。哈羅哥哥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中意呢條片嘅就 like and subscribe to the channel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有食埋個小籠包啊，跟住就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哦，拜拜。